即係佢係貨你咁樣噶嘛。我食飯。今日做咩咧？今日係同工程部開會，但係我哋仲未有 design 嗰個 rendering 出到嚟。我哋陣間會解釋一次成個裝修嘅 concept。我哋而家要去收集雲，鏡已經到咗啦，仲有咩咧？台，嗰張台，我哋有一張100公斤嘅台。好好啊！散出去咯，咁天南地北隨時出到去先。我用嘅。我喺呢邊咧就慢慢攞，即係慢慢哇，好勁啊！唔係，即係我哋好勁啊！哇！冷藏先。喂，唔得，有啲危險。推起有哇！唔得，哇！唔得，好危險。你頂，你隻腳咁樣踩住。你會唔會反咗過嚟㗎？而家好住啦。推去邊？唔係推邊？我點樣翻返轉頭啊？可唔可以回到過去啊？你而家落空住。我好想回到過去。我哋收工㗎啦。公司好多嘢等住我翻去處理。我好驚喎！有身體啊！哇！放住先啦，跣落嚟咁點算？其實佢都唔會喐嘅。咪先。係啊。真係唔會喐㗎。因為本身咧有啲傢俬咧係訂咗啦，咁但係結果個效果唔係咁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就要重新再訂過。亦都有一啲咧係本身已經揀好晒款啦，咁但係因為佢有好大機會嚟唔切咧，咁我哋就要重新再揾過另一啲替代品。咁同埋咧最近我開始 pick up 翻跑步，我就諗住反正仲有14日開步，咁我就用呢14日嚟去督促自己，同埋跑咗幾日之後咧，我都覺得自己
都想講一講暫時我哋嗰個開鋪嘅進度啊，已經披頭散髮啦，因為真係實在太忙啦，同埋要處理嘅嘢實在太多啦。咁但係頭先見到鋪頭嘅嗰個 3D 嘅 rendering 出咗嚟咧，正常其實應該冇理由係仲有10日開鋪，跟住我哋先至有 rendering 咯，因為中間改嘅嘢實在太多啦。咁但係今日好彩有同事嘅努力，我哋今日中午之前就訂晒啲嘢，就係咁嘅樣啦。而家呢一刻都好感動，因為呢個真係我哋第一間鋪，我好想將間鋪頭呈現到一個可以係你屋企，但係其實佢唔係你屋企嘅感覺。賣 product 當然緊要啦，同時我覺得俾到人一個舒服嘅感覺都好緊要。呢個係我希望每一個客人入到嚟鋪頭可以感受到嘅嘢。呢度咧就係掛咗我哋嗰個 gym bag 因為我覺得我哋嘅 gym bag 實在太靚啦，同埋太夾呢個地方啦。咁呢一邊咧，我哋就係放啞鈴啦。咁呢一個區就係我啱講話，佢其實出到嚟未必 exactly 係我哋嗰個 product 嗰個樣咯。咁但係我都算係，因為個時間上面都唔係好夠啊，咁我就照做咗係咁嘅樣先咯。咁而呢張台已經到咗啦，但係琴日已經拆咗啦，真係比我想象中再更加靚，亦都更加適合。同埋我真係好中意佢嗰個輕嘅程度。最後就係我哋嘅 store 分啦。咁因為呢個始終都係一個商場嘅鋪頭啦，咁所以呢一個就基本上係要跟翻商場嘅 standard。呢一支架就係我唯一 keep 咗前身佢哋喺 floor 中間嘅嘢。咁然後呢一邊就我哋嘅 mannequin 啦，咁然後花嘅話咧，到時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我本身自己都有留意佢哋嘅一啲花藝啦，都覺得佢哋喺點樣去揀選佢哋嘅花材，同埋點樣去展示佢哋本身個品牌嘅 aesthetic 上面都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所以今次都好開心可以同到佢哋合作。咁佢哋嚟緊咧會係今個禮拜日過嚟 set up 嘅。咁而其他中間入邊發生緊嘅嘢咧，正常就應該要係嚟緊呢2日入邊去完成到啦。其實2個禮拜去開一間鋪真係好癲咯，越諗越覺得癲咯，因為仲係一間咁大間嘅鋪，好感恩身邊有好多人去支持呢一件事啦，同埋去俾到一個力量我去嘗試令呢一件事去發生到啦。好啦，仲有10日啦，我同自己講，我一定要用最大嘅堅持同埋努力去令到呢樣嘢可以順利咁樣發生。